我哋之前介紹過中半山堅尼地道即將有個全新嘅樓盤噃，堅尼地道33號，萬眾期待。即將開售。不如我哋而家帶大家參觀下現樓嘅示範單位啊 Let's go！今日我哋會主要介紹3個戶型，1房至到3房單位。向北為1房單位，主打360尺開放式嘅設計，搭配3.15米層與層之間嘅高度，視覺非常通透。開放式廚房，節省空間，連接22尺露台，引入自然光。單位佈局方正，適合單身精英或者年輕夫婦。向東係663尺2房單位，適合小家庭。向東嘅設計迎接晨光第一線，客飯廳面積寬敞，而且客廳連接30尺露台，可以延伸戶外嘅休閒空間。獨立廚房配備高端家電，設備齊全。2間房均設有大面積窗戶，可以飽覽開揚嘅城市景觀。向南係1033尺3房單位，1000尺空間，配置客飯廳同埋主人套房，非常寬敞，空間感十足。落地玻璃窗嘅設計，將翠綠山景引入室內，山景層次分明，盡顯氣派。廚房設備齊全，滿足宴客需求，配合12名校網，非常適合精英家庭選購入住。項目總共提供71個單位，樓高28層，發展商匠人精神，用料設計更加顯得高貴。設有2363尺嘅精品會所，空間集齊咗3大功能。健身房設有專業器材區，可以滿足到日常嘅鍛煉。多功能宴會廳配備專屬廚房，支持私人嘅宴會。時尚休閒廳適合商務社交，或者可以靜靜地喺度睇下書都得。堅尼地道33號呢，你哋已經睇過啦，但係想實地考察啦，快啲 call 我哋啦！心動不如行動。即刻打電話俾我哋預留個 VIP 時段俾你，等我哋同你介紹下啦。